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-Bike Michael。咁今集咧嚟睇一睇 M-Bike 洗車調整服務咧，究竟係點樣啦？咁呢位車友咧就將佢呢部塵封已久嘅單車咧就拎過嚟洗啦。咁啊洗之前咧就呢啲粉紅色嘅包布咧就發晒毛、封晒塵咁樣啦。咁啊成個狀態都唔係幾好嘅。洗完咧成部車就係呢個樣啦。咁啊，將粉紅色嘅包布換翻做藍色，咁啊，成架車咧就精神晒啦，當堂咁啊，同一個角度掃落去，大家自己睇睇啦。咁啊，又嚟翻案發現場啦。咁啱啱佢拎部車嚟咧，就係呢個樣啦。咁啊，C 夾啊，封晒塵嘅。咁啊，條胎亦都係爆晒胎咁樣樣嘅。咁啊，中間呢個恰士咧，亦都係封晒塵啦。咁啊，用翻呢個同一個角度，大家嚟對比下啦。咁啊，洗得乾淨呢個就例牌噶啦。咁啊，再睇睇呢個 C 夾啦，頭先咪封晒塵，咁啊又生鏽嘅，而家都係換埋內線啦。咁條胎咧就改翻做藍色，襯翻個包布嘅。咁啊 Made in Japan， 咁啊有氣噶啦。咁啊順便升級埋呢一個咧就 Super Team 嘅一個碳纖輪組啦。咁而家睇下個背脊啊，都係封晒塵嘅，睇到就周身痕嘅，好唔舒服。個前撥就真係好積順下嘅，咁大餅都封晒塵啦，隻白色腳踏都變咗黑色啦。咁啊洗完之後，大家有目共睹噶啦，當堂就立立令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個荷包都立立令嘅，個前撥咧就冇晒之前啲灰塵啦，真係忍唔住想舐一啖啊！大盤亦都係乾淨晒啦，咁啊白色腳踏終於都變翻做白色啦，仲好鬼順添啊！咁啊，再嚟翻洗車前啦，咁呢啲窿窿罅罅咧都係充滿灰塵油垢啦，咁啲鏈咧又係成條黑晒嘅，咁啊呢隻波腳咧成個奇異果咁起晒毛嘅，咁呢隻黑色嘅海膽啊特別黑啦，咁啊洗完之後咧，當堂成塊大盤咧就似翻大盤啦，咁啊鏈有鏈味嘅，咁呢隻波腳咧唔會再係奇異果咁起晒毛啦，咁呢隻海膽咧本身就係銀色嘅。咁啊，最後嚟睇一睇啦，咁就呢個膊頭起晒塵嘅，咁啊張凳就又黃又變色咁樣樣嘅，咁呢度咧見到啲綠色嘅嘢咧就嘗試打個蠟啦，但係唔成功嘅，咁啊成部車咧嚟之前咧就係呢個樣嘅，咁而家睇睇洗完之後啦，咁啊膊頭就即刻乾淨晒啦，係咪先？冇灰塵啦，咁啊張凳咧就盡晒力㗎啦，就洗到都白雪雪嘅，咁啊試圖打蠟啲位咧。我話真係同你打咗蠟啦，咁而家就立立令啦，咁啊成部車洗完之後就係咁樣樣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想嚟 M-Bike 度洗車咧，都歡迎 WhatsApp 我哋啦，電話就係62740501。好，咁今集咧就到呢度啦，係咁先。如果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出嚟嘅，喺度代表 M-Bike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